因為佢喺飲食界咧真係做咗好耐㗎啦，有啲非常智慧嘅嘢。大家上網睇，佢話租金係排第4啫喎，我覺得早排第1嘅，佢話排第4喎。咁我睇下佢點講啦。香港從來都唔係一座封閉嘅城，佢開放、包容、有韌性，就好似一條唔設防嘅河，流過舊日風光，亦奔向未來。喺呢條河邊，有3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守住各自嘅小店同初心，用一世嘅經歷講住呢座城嘅故事同希望。香港不設防，大家一齊講。Hello， 我係阿 Ken， 旺角阿 Ken。Hello， 我係慈雲山 Cindy 啊。Hello， 我係中環嘅 Ken Sir。大家好。係，大家好。我哋點解要開呢個香港不設防嘅頻道咧？其實咧就要大家一齊講，因為點解咧不設防？因為你有冇發覺我哋香港經濟近排咧，好似個市咧升到嘭嘭聲，係嘛？2萬幾，差唔多27000啊咁樣。但係我哋經濟咧，係咪感受到有冇去到27000咁嘅競爭？係冇多錢使。我覺得冇咯。係啦，因為各行各業嘅中小企咧，都已經覺得非常之樽頸位啊，已經係有好多咧門店咧都係倒閉啦，代租啦，係嘛？大家都覺得咦，好似去到呢度好似都有得幾壓抑嘅喎。咁啊，前路如何咧？係咪究竟咧？我哋係咪不想消費影響到我哋啊？我哋有啲咩解決嘅方法？係咪制度嘅問題諸如此類咧？我哋就等旺角 Ken Sir， 佢用一個飲食業嘅10幾年喺飲食業嘅經歷，因為飲食大家都知道影響最大㗎啦，不就消費通常飲食業就係嘛？嗱，我哋呢個頻道咧，歡迎大家咧記得訂閱啦、點讚啦、留言啦、分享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大家一齊講啊嘛，所以歡迎大家留言。咁我哋會喺每一集裏邊咧，開頭嘅時候咧就抽取上一集嘅個客人嗰個嘅留言，跟住我哋就會同佢解答同埋分享翻點解佢會咁問，點解俾翻個答案佢哋㗎啦。係啦，嗱，至於飲食業咧就係我哋而家影響最大㗎啦。不過消費咧，我哋等旺角 Ken Sir， 因為佢喺飲食界咧真係做咗好耐㗎啦，有啲非常智慧嘅嘢。大家上網睇，佢話租金係排第4啫喎，我覺得早排第1嘅，佢話排第4喎。咁我睇下佢點講啦。好，大家好啊，旺角阿 Ken 啦。咁啱啱咧，我哋聽到阿 Ken Sir 所講咧，分享得好好啦。點解我哋個頻道咧就會叫做香港不設防啦？其實真係希望帶翻一啲比較正能量嘅交談內容，等大家聽落睇落知道我哋睇完我哋段片之後咧，會比較有啲養分。即係我哋唔係話想去踩香港啦，或者踩我哋發生嘅問題。個個都踩到金㗎咯喎，特別咧有啲人用行動踩咗㗎喎，即係走咗幾十萬嗰啲嚇。所以如果你話我再用呢個角色去講一啲香港嘅飲食又好、零售好，租金貴、人工貴、材料貴咁其實冇乜意思啊！講嚟講去都係呢一樣嘢。我哋要揾到解決問題嘅方法，要揾到條鎖匙啊！冇錯，係啦。同埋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如果我而家喺飲食裏邊咧，特別喺旺角啦，都喺香港算係一個幾代表性啦。如果喺15年經驗裏邊咧，可以見證到香港飲食業甚至乎個經濟個起伏嘅流程點解有一個演變呢？我會用一個客觀性嘅角度去分析俾大家了解。如果你話我用主觀性嘅，淨係講租金、人工、食材，咁冇乜意思，個個都咁講。但係客觀性嘅，我相信大家都未聽過㗎啦。我就真係好想聽啦，咩叫咁客觀？真係我除咗租金、食材之外，服務態度真係劉德華講嗰句啦，係嘛？今時今日嘅服務態度係點啊？係唔得嘅，即係當時咧就講咗好耐啦。嗰陣時啱啱開始自由行係咪？但係而家自由行到現在，即係曾經香港經濟都彈過下啦，係咪？跟住又掉落去，咁啊特別飲食業啦，真係好啦。咁啊等阿 Ken 哥解構一下。嗱喺旺角嚟講咧，就算係03至到23年啦，都有經營過餐廳啦咁見證香港嗰個起伏嘅特別咧我可以講一講咧，喺11年、12年，香港喺飲食裏邊咧有一個好大嘅變化咁嗰個變化咧就係放題突
突然間放咁講啦。係喎。之前我放題咧上到去咧，哇！好似好墟冚喎，又唔食喎，幾大都攞啦。其實即係攞命都要食放膽地睇啊！唉呀，真放膽地係。睇啊，冇錯。冇錯啊！喺當時嘅11年、12年、13年嘅時候咧，香港突然間出現大量嘅放題呢啲邊個咁叻識諗呢招嘅？日本傳過嚟嘅。其實喺2000年咧係嘛，2000年嘅年頭咧開始已經有㗎啦，但係嗰陣時未成氣候嘅，都係得幾間去打以前嘅叫做自助餐咁嘅模式啦。但係去到11年、12年之後咧，爆發得好犀利，喺旺角區嘅突然間一窩蜂，觀塘啦，其實好多區都會有嘅，喺銅鑼灣啊，銅鑼灣其實我諗我哋嘅網民啊，一講放題嘅，唔使我介紹啦，我哋唔係介紹飲食節目。其實放題係咪真係咁好賺嘅呢個時間？其實我最中意探討咧放題咧，我唔係想探討佢好唔好賺，而係扭轉咗飲食嘅經營模式。嗱，點解咧？我對啲呢個係咪先係答案咧？你哋應該未聽過嘅。係嗱，最主要放題做親嘅，通常會喺咩地方做？旺區啦，人流多嘅地方。樓上鋪。哦，係喎，有冇留意啊？大家係喎。你有冇？即係樓上嗰邊有個租金唔係第一㗎咯喎，租金就平啲㗎咯喎。即係你話喺放題嚟講咧，永遠都唔會大家見到有機會或者有啦，唔多啦，喺地鋪嚟做放題嘅。係嘛？首先有兩個難處啦，你地鋪好難會有啲咁大間嘅鋪頭啦去做放題啦，係嘛？其餘嘅你要用一個租金嚟講，就唔合乎嗰個經濟唔划算。咁點解我話用咗一個放題牽引咗個話題出嚟咧？其實最主要係巨大嘅樓上鋪，而產生咗喺香港嘅飲食咧有一個巨大嘅文化嘅轉變，包括當時去到14年、15年啊，連我哋普通嘅撩圍嘅 K 鋪飛都會變成一個文化，自助餐文化多咗出嚟嘅。呢個大家都見證咗嗰個情況啦。我相信唔需要我再多講噶啦。咁你話如果我哋眼見呢個放題咧，嗰個鋪頭嚟講咧，其實大家會知道嘅嚇。小則嘅都4000尺、5000尺，但係4000尺、5000尺咧，都其實只不過係大家眼見到嘅。佢裏邊實際上仲有1/3係一個廚房嚟嘅嚇。咁即係話佢間鋪咧閒閒地都6000尺至7000尺，係好基本嘅，嚇。咁我哋而家睇到我哋嘅圖片啦，都見得到啦。我做一啲嘅舉例啦。咁呢一個咧係喺香港嘅飲食文化當中咧，其中一方面扭轉咗一個嘅心態。呢個其中一方面啦。好啦，跟住我又再講，咁第二方面又係啲乜嘢咧？嗱，第二方面嚟講咧，我又見證咗香港嗰個無論飲食業又好啦，零售又好啦，都有一個好大嘅轉變嘅，就係每一個區份嘅發展。每一個區份嘅發展，唔知你哋同唔同意咁講啦？係，譬如我做啲舉例啦，去荃灣咁啦，我哋做咗個西區海之戀商場。喺荃灣西鐵站，荃灣真係旺咗好多。荃灣係一個都係。同埋咧，佢啲客咧，好似啲質素高咗好多。即係會帶動咗以往我哋係好多人可能喺荃灣住啊，想出去玩啊，會去旺角啦、尖沙咀啦，或者去銅鑼灣咁樣啦，係嘛？呢個係我哋傳統以往香港人嘅文化，都會集中出翻啲旺區嘅，係嘛？喂，甚至乎唔好咁講啦，我哋就算唔好話去到咁遠啦，就算現在嘅屯門啦，有 V City 啦，係嘛？元朗亦都發展得非常之好啦，喺馬鞍山啦，而家甚至乎有個高柏嘅烏溪沙商場啦，跟住再有嘅就去到將軍澳就更加犀利啦。而我哋最近嘅新區發展咧，就係更加去到啟德添 ，Airside 唔使我講啦。即係你意思話係呢啲發展區域係分薄咗客流量啊？定點？冇錯啦。嗱，大家成日講租金、人工、食材，從來冇考慮過香港就係不斷膨脹地發展緊商場啦。甚至乎大圍最近都有個沙田嘅圍坊咁樣啦，係咪啊？咁佢都係19年去對上21年開始20年啦，我當佢中位啦，係咁上下嘅時間開始開幕啫嘛，都係幾年嘅時間嚇。咁即係話喺呢幾年裏邊，我哋甚至對上嘅ASI 啊，呢啲5年、6年、7年裏邊咧，不斷去每一區嘅發展咧，而令到嗰個經濟咧去攤分咗嚇。呢個咧我係好親歷其境去眼見咗呢一樣嘢，因為我自己係真係即係攤分咗，照計就係好定唔好咧？
嗱，攤分咗咧就難以作好與唔好去比較，而喺我哋喺生意嘅角度去睇嘅話咧，就俗稱咗叫做個餅細咗，就只有咬大啖啲。咁點樣去做到呢一樣嘢咧？就我一陣間會再分析落去先。咁而家我再睇翻咧，就係、大家會睇到一樣嘅演變嘅文化先。大家有冇留意一個演變嘅文化咧？就係、我哋10幾20年前啦，或者20幾年前我都未做生意啦，或者未入飲食呢行啦。20幾年前裏邊咧，或者係咧20年前之前啦，香港係冇乜飲食嘅連鎖店，有冇留意啊？少啦，係咪先？有冇留意咧？現在少先，即係有都一兩間啫。嗱，譬如我哋就舉啲例啊，咁就舉例咧，完全都唔係幫人哋賣廣告㗎。即係舉啲例，譬如話銀龍餐廳咁樣嚇，其實係真係好多年前都會有嘅，或者農場餐廳咁樣嚇，亦都係都執咗咯，都執咗啦。但係會喺20年前咯，佢係有連鎖店咯，冇錯。亦都執咗嘅。譬如有啲跑王之王啦，但係咁講去到呢度先，跑王之王咧就唔可以話係100%係我哋以飲食模式去行做經營嘅。咁呢個可能有機會，或者有觀眾想知嘅話，亦都可以留言想知道佢，因為佢嗰種模式咧就唔係我哋普通。其實觀眾係咪想知道如何去激活嗰啲企業嘅利潤，等佢哋有生存嘅空間，唔好流失晒啲客，特別北區啊、粉嶺上水嗰啲客咧。哇！大佬，你真係一到放假，你睇車輪滾滾，你係知道真係都真係唔係咪上面性價比高，定係因為有冇競爭力呢個時間？嗱，如果你講到呢一樣咧，其中北上消費嚟講咧，喺我個客觀嘅睇法嚟講咧，我唔想放喺客觀嗰方面，我想放喺主觀嗰方面。主觀嗰方面咧，我就覺得我哋改變唔到，因為逢係主觀嘅，我覺得改變嘅。即係我哋而家就面對呢啲咁嘅環境，我哋如何去做好自己嘅飲食業？即係我聽到啱先聽我咁講，我叫個 cancer 啦，雙 can 啊三響炮啦，肥嚟肥去睇有冇肥咗啲好嘢出嚟啦，係咪先？冇錯。咁係咪要打造一個自己嘅品牌咧？當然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就係，如果係啲飲食業嘅咧，會唔會即係大家抱團啊，打造一個品牌啊，生存空間會大啲咧？其實最主要咧，我揭一揭曉一個好重要嘅資料先啦，可以咁講。啱啱我就係所講到咧，喺好多即係10零年同埋20零年前咧，就唔多餐廳會有連鎖店嘅。點解咧？因為咧當時做飲食嘅話咧，或者做生意係非常之好利潤，非常之好利潤。嗱，以我如果用餐廳嘅模式嚟講咧，我以往曾經香港個夜市係做得好嘅時候咧，即係香港有碧咸嘅年代嘅時候啊，即係如果以租金碧咸係做酒吧旺啲係嘛？哇！如果要講嗰個話題夜經濟咧，開一集先講都得。但如果我再講得，喂，而家靜晒喎，啲太子啊嗰啲巴咧，甚至尖沙咀嗰啲，甚至中環蘭桂坊個中環啦 ，Cancer 蘭桂坊好似都冇以前咁爆啦。嗱，香港夜經濟我哋留翻揾一集再講，好嘛？更加啦，淨係碧咸可能講成集嘅，可以真係嘅好多趣聞啊！引起香港個夜經濟消費。咁我先再講翻啦。租金以往嚟講咧，我哋喺做生意角度去睇個租金嚟講咧，可以以一個月嘅毛利嚟講咧，係攞到4至6個月嘅租金作為純利嘅。哇！純利袋。嗱，咁我唔每一間餐廳我幾多錢賺啊？點樣我唔講呢一樣嘢，我唔講呢一樣嘢。我做生意嘅角度去睇咧，喺以往嚟講咧，就係嗰間生意要做嗰間餐廳嗰間鋪頭，就可以賺到幾多個月嘅租金毛利而為之一個基準。因為有啲人租金係4萬，有啲人租金係9萬，有啲人15萬啊嘛，係嘛？唔能夠作準噶嘛。但係咧，賺到幾多個月嘅租金嘅毛利咧，就係我哋做生意所睇嗰樣嘢。係真真正正喺老細角度去就會睇到呢一樣嘢啦，係嘛？嗱，咁我點解會講翻以往嘅餐廳嚟講咧，係好少可有連鎖店，就係基本上真係好多餐廳或者我哋俗稱啦叫做家爺仔乸式啦，或者叫做個利錢好高，個老細亦都分身不下，甚至乎好快可以好投入咁繼續去鋤個井，好容易揾到錢，咪努力喺嗰度鋤個井，冇考慮到會再將自己分身出去諗開唔可以分店。好啦，但係而家啱啱所講到啦，Ken Sir 就問我啦，喂，咁而家香港嘅經濟，我哋而家要講嘅就係要
點樣產生一個變化，嗯唔再係墨守成規啊嘛，係係嘛？咁所以我會引申咗，變咧，其實就唔係話去嗰個生意上去變，而係嗰個本質上面喺開始嘅時候，你點樣投嗰份生意，就已經要有一個計劃方向係啦，方向嗱，性譬如如果我就舉3個例子咁樣啦，第一個例子我哋如果譬如話揾一間鋪做生意嘅，舉個例子咁，我哋通常會叫做大炮打烏蠅，嗯，好新鮮點解叫大炮打烏蠅咧？又係嗱，大炮大家知啦，喂大嚿啊，射個炮彈啊，又昂貴啊，烏蠅細細粒，大炮去打烏蠅咁係咩原因咧？嘥料，咩道理咧？嘥晒啲炮彈，就係製作巨大，利潤咧就好細。係啦，冇錯，嘥料嘥料。呢個大炮大炮打烏蠅咧，就係、我亦都眼見好多或者我唔知有經驗冇經驗啦，或者少經驗啦嘅飲食嘅老闆咧，就200、300、400、500、600萬咁樣去投資裝修做一間餐廳啦，點樣揾一啲米芝蓮嘅廚啦，最近我先有個朋友過咗去金鐘有一間新開嘅 cafe，就唔知請咗個亞洲咖啡師咁樣啦，咁我就咁一定表面恭喜佢啦，即係佢都係過嚟打工嘅啫，咁我都恭喜佢，梗係要揾到個好地方。但係喺我眼中就會覺得咯，呢種大炮打烏蠅嘅模式嘅生意嘅話咧，成功率咧唔係話佢冇嘅嚇，即係我作一個平均啲嘅比率咧，就50至60% 個成功率。成功率都偏低喎，即係有一半戶個説話叫做有一半人係唔得嘅。如果用大炮打烏蠅呢個方法，呢個大炮打烏蠅即係咪話重資產啊？重效應啊？即係投資好多嘢，即係變咗個市場都未明朗，你就投資咁多，係咪？但係有啲品牌佢都好裝修啊，嗰啲商場入邊係咪都會有一定嘅投資嘅咧？例如某啲又甚至投品牌添，係嘛？嗱其實咧，我哋做飲食業生意嚟講咧，我可以直接探討一樣嘢咧，會經歷一樣嘢叫做3年一個關。3年一個關，咩叫3年一個關咧？嗱，我喺度埋個關子，我唔想拉咁長。如果有網友想知道咩叫3年一個關，呢個係一個生意角度老細嘅技巧去分析嗰樣嘢嘅。有興趣知道嘅，亦都可以喺個留言嗰度去問呢一樣嘢。歡迎大家因為我哋大家一齊講嘅，係啦。大家有啲咩意見咧，可以喺留言區嗰度咧寫明。就算對我哋講嘅嘢咧，因為我哋不設防啊嘛，我都講得，亦都防不勝防。防都識防冇錯。因為咧有智慧嘅觀眾咧有大把，但係咧我哋希望我哋香港人最強係咩啊？執生啊嘛。冇錯。咁個環境執生唔係執包袱喎，大佬，執咗包袱遠走高飛。我哋變咗首歌，我哋無悔今生生喺呢個小島，我哋扎根喺個小島噶嘛，係咪？不過咁出去如果揾到食嘅就問題不大，如果揾唔到食嘅咧，都歡迎翻嚟我哋一家親。呢個話題咧，我哋都會揾一集再講嘅，因為真係有好多嘅。唔想拉咁長遠。係啦，冇錯，就係講緊呢個香港嘅以飲食為例啦。其實咧都唔係為咗消化。嗱，第一樣嘢咧，我哋嗰個經營模式啱啱講完啦，大炮打烏蠅之後啦，咁就個成功率，因為我做生意咧講一樣嘢就係成功率嘅比率嘅風險比率，同埋嗰個租金嘅比例，租金比例呢個兩個好重要。嗱，咁第二樣嘢我哋開估啦，唔好拉到咁長啦。開估嗱，第二樣嘢我哋要講嘅咧就叫做葉問模式。冇錯啦，葉問係打拳㗎喎，即係明春嗰個。係啊，話人哋收億嘅票房好打得㗎喎，真係。點解我哋要宇宙最強啊！嗱，因為呢一樣嘢咧，我自己同啲同行嘅老闆啦，因為都識得唔少啦，做咗咁多年啦，大家都有探討過呢個問題。我點解會葉問模式咧？其實我哋都係作個名出嚟嘅啫。其實意思咧就係做到好多鋪頭咧能夠獨立排隊嘅，好緊要嘅，可以獨立排隊。我可以舉一啲例子咁樣俾大家，譬如好似太子一間風魚定唔知風咩，我唔係幫佢賣名賣成，我哋冇收錢嘅，即係舉一例，叫做淨係賣餃子嘅，可以由朝排到晚，都係好多人好生意喎，真係。但係我哋中環都有間，係咪有分店㗎？你講嗰個包餃子嗰間？我唔記得咗，我可能喺落咗線，我話俾你聽，我都唔記得咗啲揾翻。我哋中環嗰度咧都有間咁，乜落都排晒隊嘅，係一樂燒鵝係咪啊？係咪叫一樂？係你講嘅啫，唔係我講。即係你同我做生意。不過咧，我都想佢聽到我哋呢段片咧，間中俾啲贊助我哋啦，俾啲廣告流量，等我哋都有啲流量。好，又唔好拉咁長啦。嗱，喂，葉問模式，今日舉啲例子仲有咩咧？啱啱講到餃子啦，其實仲有個叫做
拉麵喺太子係有個拉麵嘅係咪鋪頭啦。一咩拉麵咁嗰個啊？我哋準備有收流量㗎啦，你唔係嗰間，唔係嗰間，又唔係嗰間而係一咩？個獨立嘅，佢嗰間獨立嘅拉麵鋪頭，咁佢就有一個宣傳啦，就話每日賣80碗嚇，賣晒。啱啱聽講過，係啦，不過係咪80個？我真係我要個 ICAC 嘅，講真，冇人會去數㗎啦。但係你冇辦法，佢有一個自己個噱頭，就會覺得喂佢係一個小店，咁佢個湯容量係得80碗，係咁啲人會大啲上，喂有冇機會排到今日食到咧？今日食唔到好憤氣咁樣。即係意思話一個經營模式都好緊要，係咪？其實唔單止個經營模式，而係最重要啦。我哋亦都加快咗個進度先，就係嗰個老細喺嗰個業務模式當中咧，你揾到嗰個優勢。正所謂我哋每一行自己能夠打得出個優勢。你問我點解可以做到呢一個優勢咧？我都未做到呢個業務模式。你問我嚇，要做到由朝又可以排到晚嘅。我要揸到觀眾嘅消費心理㗎喎。係啊，嗱，仲有一間再舉例埋先。其實竟有好多㗎，我相信我哋嘅網友咧，聽完之後自己都會打翻啲留言，都有好多好多。再舉多間例啊，又係太子嘅一間叫做華記滷水車仔麵啊。我哋又有流量啦。車仔麵都居然有咁樣排隊法嘅，你真係估佢唔到嘅。係啦，嗱好啦，咁我葉問車仔麵周圍都係啦，點解一定要排佢嘅？深所以就係點解會叫葉問模式咯？就係我哋連我自己身邊6-7個都係做飲食嘅老闆，大家都喺度商量啦、探討啦，個個都想啦，做到葉問模式。即係香港人好有智慧喎，即係某啲老闆呢個車仔檔麵咧，真係好有智慧。好啦，咁啊第3個模式啦，會再揭曉啦，點樣去探討比較講翻先，因為你話去到你葉問模式嘅，你個成功率起碼超過70%啦，唔使講啦，係嘛？關於呢度係啦，起碼70%以上嘅啦，你做到咁叻嘅，覺得自己有一個葉問模式嘅，起碼70%以上。好啦，咁如果我想講咧，第3個模式咧，我哋就叫做規模經濟嘅模式。規模經濟錯。咁呢個規模經濟嘅模式咧，就係最緊要做嗰盤生意咧，會容易複製。係。容易複製，即係連鎖。唔需要佢要連鎖，或者係輕投資又回報高。係啦，嗱，好簡單一樣嘢，譬如假設嘅如果我哋要諗住投資200萬去大炮打烏蠅嘅，咁啊倒不如投資60萬去開一間小店出嚟，去做一個規模經濟。嗱，咩叫規模經濟咧？就係話一定要易複製。如果我哋要易複製，冇錯啦。你話喂，攞200萬出嚟要請個星級大廚嘅，請個亞洲咖啡師嘅。喂，真係係咪啲2餸飯、3餸飯嗰啲利潤仲高過你啲大炮打烏蠅分分鐘？會係嘅。跟住嗱，我哋再講利潤高唔高，永遠記住以租金成毛利。我揾到幾多個月嘅租金，明唔明？不過2餸飯嗰啲都係地鋪嚟嘅，真係都係地鋪嚟，真係又唔得嘅喎，真係。唔關事。就算而家都好多可以做到呢一種嘅2餸飯嘅模式，開少少名啦，都係咁出名嘅權法啦，大家都知嘅啦。權法嚟講咧，佢未可以做到幾間嘅模式咯。但係佢嗰種唔係一個規模經濟，點解咧？佢亦都係請一啲比較叻嘅廚師出嚟去 keep 佢嗰個質素。其實個難度係好高嘅，大家唔好以為2餸飯簡單。要做2餸飯，要做到個有足夠嘅流量。係啊，你做到好食真係成本啦。好難。如果你一唔夠嗰個流量咧，你啲食物一變差嘅話，冇錯，最難係呢樣嘢。你又搞出事。即係點樣備食物啊？食唔晒又如何啊？咁樣哇，係啦，嗰種浪費真係。因為飲食業咧喺香港比較難做咧，其實最重要一個原因咧就係你由採購啦、製作啦、銷售啦，跟住生產啦，即係所有嘅嘢係一個小社會咁。你自己喺間餐廳裏邊咧，已經有一個老闆，要 control 曬一個團隊去做晒由採購啦，翻嚟嘅時候嘅物流嘅製作啦，然之後點樣宣傳啦、包裝啦、食肆嘅服務態度啦、請人啦，所有嘅一條龍咧，全部喺一個食肆裏邊由製作至到生產賣出街，服務所有嘢做晒。所以比一般零售嘅訂啲物品翻嚟啦，就可以賣出街咧，係多咗好多重嘅功夫，個難度係比較高。所以點解好多人話喂創業搞食肆嘅，哇喺個失敗率比成功率會高，就係咁嘅原因。咁如果啱啱再繼續講落去規模經濟個模式，亦都會舉一啲例子俾大家啦，就係好似而家比較盛行一啲嘅米線，咁有一間叫做同咩米線啊？十時間要我數咁多，我就數唔晒啦。大家應該網友都會知道㗎啦。
咁佢亦都係一啲好成功嘅，用一啲好簡單嘅模式嚇，好容易嘅湯底，一個可能做2個月到嘅姐姐已經能夠入手成為師傅去製作，即係變咗佢嘅人工成本直接就拉低啦。冇錯啦，甚至乎佢當佢有得3間嘅時候咧，佢嗰個湯底嘅製作咧，直頭一個工場，其實特別嘅涼茶咧，最重要頭先聽到所講啦，我諗大家都明啦。你當然你做到葉問嘅模式啦，咁啊梗係最好啦，係咪先？咁呢個唔使講，即係盯住市場嘅需求。number one，你有一盤好好嘅手藝，好好嘅手藝，或者你揾到個好好嘅師傅嚇，可以打到呢個葉問嘅模式，咁當然係 number one 啦。咁但係冇人知噶嘛，你打過，即係第一個要吸睛，係啦，觀眾就即刻關注你。咁跟住就啱啱我第3個所講啦，就用一個規模經濟嘅模式啦嚇。咁其實咧仲有嘅就比較技巧少少嘅，喺嗰個節省嗰個租金嗰方面。嗱，節省租金嗰方面咧，差唔多講咗成半個鐘啦，係咪都近乎冇講過租金呢個問題？你有提及啫，都唔係最重要因素，反而係咪？而家係咪開始認同我所講租金唔係第一嘅問題？不過咧，我心入邊好想認同你，但係個實質行動咧，我都同老細講，我哋呢個租金唔該你減價，即係好有問題。我話係喎，唔好俾啲業主聽到。喂，呢段片唔會有業主聽到，所以大家咧即係要留言嚇，可唔可以肥下我哋，借啲耳等業主咧到唔輕易加租啊！真係㗎呢樣嘢。係好啦，呢度有少少啱啱你問到我啦，咩涼茶啊？嗱，其實而家我哋咧唔話睇唔睇涼茶嘅，只不過喺科技上面咧係幫到好多我哋飲食啦，或者飲食嘅老闆啦，嗰個文化嘅轉變啦。你點樣科技咧？就係一啲電腦落單啦，當然係啦，喺個手機上面啦，有 QR code 落單啦，跟住最好啊，當然做到你話連個客自己嘅手機埋單啦，節省嘅人就更加多啦，係咪先？而家好多鋪頭都係咁喎。嗱，普通咗一個舉例啦，即係譬如一個普通香港人，你要請個人啦，無論你做侍應又好，或者做普通嘅工作啦，點樣都好啦。當舉例，我哋好貼地嘅，當一個鐘位18,000咁樣舉例啦，係嘛？咁其實你譬如只要懂得用一啲電腦操作嘅系統上面嘅嘢，你一個月慳半個人嘅人工啫嘛。咁你都9,000蚊啦，係咪啊？咁你何來去同個業主講減你1成租金咧？無啦啦。係咪失驚無神同個業主講減1成租金？即係我梗係想啦，即係減你梗係想啦，即係減成本都要有啲智慧嘅，係咪啊？老闆啦，所以話咧繼續聽講啦。即係你好似你9萬蚊租，你叫佢減你1成租減9,000蚊，冇可能嘅。你不如自己多啲去諗計，冇錯，點樣去節省？甚至乎第二個，我哋會以前行嗰個路徑嘅，有一段時間我哋非常之難請洗碗嘅，去到70蚊個鐘、80蚊個鐘請洗碗都係未必請得到嘅。最後咧，我把心一劃，將個洗碗人工咧再調高，去到85蚊一個鐘。咁但係記住，本身佢改行啦，我出去洗碗真係講真嗰句，轉行。但記住，其實冇乜嘢，本身佢要翻7個鐘嘅，就改為翻6個半鐘。但係個時薪人工就將佢調高咗，甚至乎將佢翻6個。即係佢都 OK 喎，因為佢多啲可以照顧到自己嘅家庭啦，或者又多啲時間做自己嘅嘢啦。冇錯，又係工時縮少咗，人工一樣。但係其實基本都係佢使啫嘛。咁係咪真係改善得到咧？85蚊一個鐘，就翻6個鐘。應該俾我揀咧，如果我係姐姐咧，洗碗姐姐咧，我都會咁做。即係你冇拖長我嘅嘛，係咪先？嗱，因為一個好特別嘅因素嘅，就係如果我哋普通人咧去創業咧，第一時間諗一啲租金啦，就係揾呢啲3線街鋪、4線街鋪，租金要平，係咪啊？但我其實就係呢一個主因，點解我一直我唔講飲食，因為租金嘅問題，呢啲係冇經驗嘅人去講嘅問題，係真嘅。你話租金，我喺一個平嘅地方租一個租金，同一個比較貴少少啦，唔係話超貴啊，貴少少嘅地方嘅租金，其實你請嗰個姐姐洗碗嚟為例啦，或者侍應為例啦。其實嗰個洗碗姐姐都係收你18,000蚊，佢唔會同你講話，喂，老細你呢度咁多少啲碗或者少啲碗洗，我收你平啲人工啦。嗱，有冇啊？大家唔相信，唔相信會講呢句説話，就算包括我打工都唔會。即係唔係計件嘅？點會同老細講，喂，你呢度唔係咁多嘢做啊，收你平啲啊？係咪啊？歡迎大家留言啦，同埋記得收藏啦。覺得好嘅咪點個讚啦，唔好嘅俾個感都冇問題嘅。最緊要大家參與，好啦，呢集就到呢度啦。好啦，多謝各位大家，多謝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啊。